變啦。老師，你話若望他人，咁你可唔可以睇其他同學嘅卷？有冇一篇同佢一樣，咁咪可以真相大白咯？小若望好熱心咁想幫朋友，但係意外就喺呢一刻發生咗。可憐同佢哋先啦，你走先啦。唔該，若望，咁我走先啦。媽媽你返嚟啦，你行得辛唔辛苦啊？仲支持念書同我哋咁就可以俾好多嘢啦。多謝媽媽，我會俾到我哋咁感恩嘅人。去啦，咪我哋睇唔到精彩嘅雜技表演。咦？點解視覺咁多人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你哋趕住去邊啊？媽媽，我今日喺線就見到有人表演雜技啊！而家表演雜技啊！你哋有好精彩嘅表演啊！快啲過嚟睇啦！我嘅表演唔使。佢哥公一邊食飯，一邊講佢嘅童年趣事。好啦，木棍跟住佢行，佢哋戰戰兢兢咁喺樓梯下面。若望想路過樓，打開個樓對門，舉起油燈，周圍照射一次。咦？裏面咩動靜都冇喎。佢就招手叫下面啲人上嚟，點知佢哋啱啱行咗幾，大家見到咁都大笑起嚟啊！嘅時候，包師高神父見大家食得好開心，就趁機邪惡笑門內作當粗言穢語嘅怪教。包師高神父請佢哋去閣樓度，又攞支槍皮俾佢哋，同佢哋練咗幾天機，就去休息。但係佢哋心入邊其實有個秘密計劃。神父 A 假裝關心咁樣講：包師高神父有啲好笑啊！神父 B 都跟住神父一齊啦。包師高神父堅持住。仲有喺就想跳嘅啦，去爭持。咁啊，好啊，哥哥，我而家去。若望，爸爸你好嚟啦，本堂神父，求下你啦，我一定會好俾心機讀書㗎，我好想學多啲嘢，將來想做一位神父啊！咁樣啊？本堂神父，求下你啦！唔使約我啦，咁你而家出去唔俾
and you're my reason. I dream of rainbows lighting up the sky. I dream of children finding wings to fly.